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肌筋膜自我放鬆系列。好，咁今集咧，我哋示範下腳腕啊。咁腳腕呢啲位咧，如果攰啊痛咧，咁我哋可以咁樣試下去放鬆。係啦，就係打斜咗隻腳，係啦，個平面按住嗰個運動滾筒啦，跟住我哋嘗試按落去，係啦，按落去呼吸，呼吸，呼吸，係啦。咁我哋行得多咁人咧，嗰啲拗柴腳啊，我哋好多嘢積聚咗喺外邊嘅。咁其實外邊咧就比較需要處理為主嘅。咁呢個比較安全嘅方法咧，就係坐喺度啦。咁如果咧，咁嗰個筋膜成條筋膜去做啊，咁我哋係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如果你可以加埋隻腳上去按，加倍嗰個力，係啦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能力好啲好咧，咁我哋直情咧。呼吸，係啦，我哋用個膝關節帶動。咁如果你都係好攰嘅，咁可以試下呢一個進階版可以試下咁，係啦，呼吸，咁腳腕另一個位咁樣呢啲係啦。咁坐喺度嗰個角度咧就比較難做嘅呢個，咁呢個如果可以坐喺地下啦，大家，好，另外一邊。咁冇話碌幾耐，你大概去到最冤嗰個位，去到唔舒服嗰個位，按住佢，微微轉動，係啦，都可以嘅。呢個就係內邊嗰個，係啦，內邊嗰個腳腕啦。咁坐喺地下就好啲嘅，你坐喺張凳度比較難做。咁大家可以試下，希望大家中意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